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我係 Vincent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嘅 immigration 係啦，泰國曼谷嘅 immigration 咧旁邊嘅巷仔嘅。咁我而家喺度做緊咩咧？咁因為咧，其實就我喺泰國居留呢段時間啦。咁其實我哋因為泰國政府咧，咁其實佢哋要求咧一啲居留時間比較長啲嘅外地居民啦。咁佢哋就需要去每90日咧就做個申報嘅。咁無論你係用咩 visa 都好啦，咁其實都要去申報你而家嘅住所喺邊度。咁其實我係咁耐以嚟咧，就第一次先至去做呢一個嘅90日嘅 report 嘅。咁因為之前我就係會係每2個月就去續一次個 visa 啦。咁所以就基於我唔超過3個月，咁都可以去做到續簽嘅時候咧，咁所以其實我就未曾經做過呢一個90日報告嘅。咁但係最近咁個學生簽，咁學校嗰度咧就同我做咗，咁時間上相對係比較長啲咧，咁所以我係需要去第一次就做呢一個90日報告。咁而同時間我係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嘗試去用呢一個 online 去申請啦。咁我就係 online 咧就填好咗份 form 噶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嘅TM47嘅呢份 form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呢份咧 TM47嘅 form 咧，咁其實就叫做90日嘅報告啦。咁你每90日逢係到期之前嘅15日啦，咁你基本上你就要交一份嘢咧，就要通知翻泰國政府咧，你係喺度居留，你嘅住所喺邊一度。咁而同時間咁，其實你亦都要會要求嗰個業主啦，咁其實佢會去交咗一份叫 TM30嘅 form 嘅。咁所以你要去做90日報告嘅時候咧，咁你除咗你要有呢一個 TM47之外啦，咁仲有呢一個嘅 TM30咧，就係業主嗰邊去做。咁但係因為我係嘗試喺網上申請啦，我本身係12月25號咧就係 expiry day 嘅，即係講緊嗰個90日報告。咁但係我19號已經 submit 咗嗰份 form 啦，喺 online 度。咁我以為即係喺佢嗰個網上嘅 system 去交咗，其實就冇問題啦。咁但係我10月30號先至發覺，原來佢21號咧就掟翻個 email 落嚟，話俾我聽，我嗰個嘅申請咧就 reject 咗啦，即係90日報告。咁我就好驚訝啦，即係點解會係話 reject 咗咧？即係正常其實即係純粹一份 report，咁我又會係 reject 噶嘛。咁原來咧佢就話係唔可以，即係第一次嘅申報咧就唔可以透過網上去做嘅。咁我嘗試打個電話上去啦，咁打個電話上嚟 immigration 個 hotline，咁佢哋就話其實你19號申請咗，咁其實你25號到期嘅。雖然佢彈咗啫，咁但係我都照接受嘅。咁我好驚訝咯，即係點解會話係 reject 咗我嗰個申請啦？咁因為其實基本上佢純粹都只不過係一個90日報告，其實報告嚟嘅啫，冇理由會彈啊嘛。咁但係原來咧，佢哋就話係第一次嘅90日嘅報告咧，就唔可以上網去申請嘅。咁都必須要你親身去嚟到 immigration office，咁或者係你要去寄過嚟，即係一定要有實體嘅版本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。咁所以就我無奈地咧，就早幾日咧就過咗嚟去做個90日報告啦。咁我之前咧都打過電話上去個 immigration office 嗰度咧，咁佢個 hotline，咁佢度 hotline 嗰啲人就話其實你之前你申報咗，咁雖然佢 decline，咁但係都唔使罰錢㗎啦，咁因為你都有記錄嘅，咁但係其實原來過到嚟之後咧，咁我問翻喺呢度 officer 咧，咁佢哋就話唔得喎，你都係要罰錢㗎喎。咁所以其實大家真係要留意一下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打算去長期居留嘅話咧，咁嗰個90日報告咧真係唔可以遲，同埋即係你要確保嗰件事係真係做得到。我喺度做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即係你一定要過嚟個 office 呢度，即係實體嘅 office，就唔可以話你上網寄，其實就即係大家都未必有信心去可以做呢件事。咁所以就我嚟到過嚟嘅時候，咁最後咧就係俾罰咗錢嘅，罰咗2000嘅泰銖嘅，因為我 delay 咗交個 report。咁同時間因為我係嗰個visa 嘅續簽嘅時間係唔一樣咧，咁所以其實就我真係要走多轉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你真係有打算你喺泰國居留，而係你係用一啲唔同嘅簽證啦，咁譬如你係學生簽啦，咁有陣時你話喺嗰個嘅
學生簽你要續簽個 visa，或者係喺嗰個嘅搞授報告嘅時候咧，係會有時間上嘅差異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自己小心，盡可能可以安排一日，即係學校俾啲文件你去做個續簽，咁又或者係學校可以幫你做埋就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即係當然嗰啲個學費相對上應該會比較高啲。咁我諗呢方面即係大家要留意一下，即係如果話你真係有咁嘅機會或者有咁嘅心係想留喺泰國，咁呢一方面係需要注意嘅。咁除咗即係搞授報告啦 （TM47） 之外咧，咁仲有個 re-entry form 啦，即係我今日過嚟咧就要交個 re-entry form 啦。咁你係用個學生簽證去居留喺度嘅話，咁或者即係其他嘅簽證啦嚇，咁你出入境咧，你都必須要填個 re-entry 嘅。咁除咗你要填 form 之外啦，仲要俾錢嘅。咁俾1000泰銖啦，即係 for single re-entry。跟住如果你係 multiple entry 嘅話，咁其實好似2000幾定3000幾，我要再問一問。但係如果你冇填呢份嘢去通知翻 immigration 嘅話，咁你再次入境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變咗做 tourist visa。因為佢哋冇記錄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你要保留你學生簽證嘅身份，咁你就必須要填個 TM8呢一份 re-entry form。同埋你睇下你係會係 single entry 定係 multiple re-entry。咁而呢一份咧 TM8咧呢份 re-entry form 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喺機場度做嘅，即係假如你係個學生簽啦，當我情況一樣啦，咁你咧學生簽嘅話，咁你可以喺機場嗰度做嘅。佢過咗個海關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喺某個地方問啦，我未知有喺度。咁你就會可以喺嗰度去做個申報。咁但係會有風險嘅，因為個風險就係其實如果你話你已經好遲去到機場啦，過埋關已經用咗相當嘅時間，跟住然之後你先至去到再去有機會要去排隊，咁你就會費時失事，令到你成個流程係慢咗。咁要你得翻半個鐘上機嘅，咁你又喺度搞呢啲嘢，咁所以就好麻煩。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喺我翻香港之前，我就唔係選擇喺機場嗰度做咯，即係我就而家仲去報咗先，報咗個 re-entry 先，咁喺度俾埋錢，咁你起碼有個安心，就可以唔使到期時咁踢腳咯，係啊。咁暫時我要做嘅就係呢兩份 form 啦，搞授報告同埋一個 TM8嘅 re-entry form。咁仲有啲咩咧 ？TM30 咯 ，TM30 你就要同個業主或者同個 agent 去 compromise。咁佢哋真係一定要俾你。咁其實而佢哋嘅責任其實一定要去申報。如果你係住酒店嘅，咁啊照酒店幫你搞；如果你係住緊啲 condo 嘅，咁其實即係由佢哋幫你搞。咁點都一定要有個方法，點都一定會有個途徑去日日幫你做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你到期時你要做呢方面，你申請唔到。咁好啦，我填 form 先，就嚟冇得攞籌嘅，係啊。我睇下有冇之後再有啲嘢去再報俾大家聽。咁暫時唔多先，拜。copy。鱼大對沒re-entry。係每一次咧，我嚟到 immigration 咧，我都要走好多轉，因為頭先我本身想攞籌嘅時候咧，第一次攞籌咧，佢就話我需要填咗份 TM8先啦，即係我去做嗰份，我做個文件，我做個 re-entry 嘅申請，咁佢就話要填咗嗰份 form 先啦。咁好啦，填完啦，跟住然之後我入去啦，黐埋張相㗎啦，咁佢都話我唔得，你要影印埋個 passport 先。咁又再行咗落嚟一轉，跟住之後又要影印個 passport。passport 咧，佢影印咧係需要影咗你自己有大頭嗰張相啦，即係你個人資料嗰一版啦。跟住另外再你嚟緊個 expiry date， 你嚟緊個 expiry date 嗰個嘅最近嗰次嘅日期啦，嗰一版啦。咁所以就兩版係啦，咁同埋就。有份填好咗嘅 form， 咁就 OK 啦。而家又再上翻去。好啦，我咧而家就喺一個 Bangkok Bank 嘅 ATM 卡機呢一度啦。咁因為咧，我係早2日我要去申請嗰個嘅90 days report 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我過咗期要罰錢啦。咁同埋我要做個 extension 啦 ，visa 嘅 extension 啦。咁我要喺度撳錢出嚟。一好趕，因為又要驚嗰張籌咧就俾人叫 number 咧，就叫到
過咗啦，咁所以我就嗱嗱聲去撳錢，跟住再上翻去啦。咁但係因為實在太趕急啦，我都唔記得咗攞翻我張 ATM 卡出嚟。咁啊即係又過咗2日之後啦，咁即係嗰日就禮拜三，而家就禮拜五。咁我去翻後邊個分行嗰度問下佢哋有冇見唔見到我張卡啦？咁會唔會 send 咗總行啦？咁頭先入邊個職員咧，咁就配咗出嚟。咁因為其實佢已經俾翻張卡我，咁佢就叫我試一試，咁睇下張卡會唔會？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所以我又攞翻張卡啦，而家就好彩係啦。咁而另外就係其實即係盡可能即係嘗試去用佢嗰個 cardless 個服務咯，因為其實本身你如果已經開通咗個網上銀行咧，咁你個手機咧係可以代替咗呢張卡嘅，係啦，就係你可以唔需要用個提款卡就可以攞到錢出嚟。咁我開頭唔識用，咁後尾佢頭先個職員就教咗我多一次，咁原來唔係就咁 scan 咗個 QR code 嘅，咁係要你要喺嗰個手機個 Apps 上邊咧有個 Withdraw ATM 嗰個掣咧撳咗，跟住然之後再 scan 個 QR code 咧，即係喺個提款機再 scan 咧，咁先可以用到，係啦。咁所以要學咯，即係有陣時即係少用，跟住就唔記得咗，咁變咗有時有緊張嘅時候，咁其實就攞唔到錢出嚟。而同時間你唔怕會唔見咗嗰張卡啊，因為頭先我第一次入嚟嘅時候咧，個職員就話我冇啦，已經 send 咗去 head office 啦，咁所以你要另外再俾錢去開嗰張，冇理由嘅話。咁我上完去 immigration 再落多次落嚟，咁就再問咗另外一個職員，咁呢個係識英文嘅，頭先嗰個唔識英文嘅，咁佢就入翻去 back office，咁啊揾翻我張卡出嚟啦。咁所以就成件事就唔使啦，而家係就唔使咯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開咗張卡嘅話，咁但係都嘗試習慣下用個cardless 嘅服務，咁可以避免咗真係唔記得咗攞翻張卡出嚟，咁同埋即係避免咗有遺失嘅機會咯，係啊。咁好彩就唔使另外再俾錢再做咯。咁而家可以閃啦，我睇下仲有咩補充之後再講翻出嚟先。